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講下皮革防護塗色 leather finish 嘅用途嘅。你噴塗顏料之後咧，要有保護噶嘛，所以咧我哋會用 leather finish 去保護翻佢。有時 leather finish 咧我哋會叫做固色劑咁樣嘅。固色劑咧就有五度嘅光澤度啦，一個咧叫亮光啦、半亮光啦、中光啦、半啞光啦同埋啞光嘅。大家可以睇下睇唔睇到啦，係啦。皮革顏料同埋我哋嘅 leather finish 防護塗色咧，其實可以兩溝一齊用嘅。溝嘅比例咧就按你需要嘅。呢度講一個例子啦，譬如呢個 sofa 啦，左邊嗰個咧就話已經我哋叫做退咗色嘅，面頭咧有一陣黑黑地色嘅。好似右邊嗰個咁樣，右邊嗰個其實咧我哋已經重新將佢咧就叫做噴塗好修復咗噶啦。黑色嘅比例點樣溝法咧？就話5份嘅 gloss finish， 1份嘅高濃度黑色。兩溝之後咧，佢個黑色咧就有啲透出嚟，令到後邊嘅紅色咧透出嚟嘅話，你隻眼咧就見到一個叫做雙色嘅效果啦。呢個咧我哋通常咧就叫做復古皮革嘅。另外咧就要講講咧就話皮革塗色咧就同膠聯劑2號咧可以一齊用嘅。幾時一齊用咧？就係最主要佢嘅功用就話令到你嘅皮革表面咧就耐磨度增加。我哋通常咧仲用喺車座椅啦，同一個梳化嘅，同埋一啲皮鞋嘅接位嘅。呢3樣嘢個比例咧都係1份嘅膠聯劑2號啦，同埋皮革防護塗色咧就8份嘅，咁樣一個1:8嘅比例去溝嘅。手袋就唔需要嘅。另外要注意咧就話溝咗之後咧就可以揾個樽裝起佢啦，就可以放7日嘅。7日後就冇效噶啦，大家要注意嘅。好，我哋下一個視頻再見。